我哋而家首先閉上眼睛，深呼吸，深呼氣，深呼吸，呼氣，深呼吸，呼氣。我哋將注意力擺咗喺我哋嘅耳仔，聽以下嘅丁沙之聲，放鬆，將整個人煩惱、唔開心事情放鬆，放鬆再放鬆。跟住落嚟，我哋慢慢呼吸三口氣，好似聞到花香嘅味道，聞到咖啡嘅味道，之後慢慢放鬆，打開眼睛。